跟住落嚟咧，講下我哋嘅新網頁咯。咁我哋嗰個嘅叫 Echo Corner 多音譜啲網頁咧，就升級咗咧，叫做呢個生物小教室討論區。咁呢個網站而家以呢個小學生嚟做呢個對象，就以中文為主啊，方便大家去睇。而家取消咗嗰個外國嗰個網站，就俾大家可以純粹去學下大自然，同埋呢個機械人嗰個探討到嗰個環保機械人，可以再去睇下嗰個內容。咁我哋初咧就係有呢個網頁啦，咁用呢個顏色就可以俾小朋友咧就可以有嗰個興趣啦，可以睇到有人睇緊啦已經。而家有33個人睇咗啦，咁有實咗個同小時人就17人。咁我哋首先講下點解會有呢個網頁啦。咁我哋就係因為有呢個其實C多音譜，跟住分開兩部分，一個就遊戲，一個就大自然嘅叫做近代生物研究嘅初嘅師。咁就係初咧就一路有好多新嘅資料增加，去到500到1000張啦。咁有啲相太細張咧就冇辦法出版，咁不如咧就係整一個嘅展覽咯，有個機會就係咁就喺一個大埔嗰間賽馬會小學嗰度咧就搞嘅，喺教育學院入邊間小學，喺度搞呢個展覽咯。咁呢個展覽主要咧就係有呢個小動物嘅分享啦，有個實物嘅，有海膽啊、牛角啊、雞泡魚啊，咁好多野生動物，咁我俾佢親身去體驗下啲動物咯，同啲小動物互動，或者啲小朋友都好有興趣去睇。同埋有其他啲展板嘅嘅相片嘅展覽，就係當時嗰幾百張相咁精選晒200張出嚟，咁就係都俾咗佢哋做一個教材嘅。咁跟住就都好想去再搞啲活動，但係都知道呢個係唔係咁容易咧，所以咧就不如去出書咯咁，亦都可以即係可以保持到嗰個即係展覽呢個希望啦都，咁同埋都可以撒一個種子咯，就叫做咁就係呢本書咯。咁其實就係生物小教室。咁呢本書咧就係非常之好啦。咁有紅出版去支持我哋出啦，有去幫我哋去設計咁啦。咁我哋就即係自己去買去儲錢咧，喺度試下去做咯都，係都跟住當然好多資金嘅來源啦要有。我哋慢慢去試下啦。咁我哋都會再儲錢可以去再版咯。所以一步步真係唔會係太但係亦都係想盡量去試下幫下啲小朋友咯。咁我哋透6週年咧，已經6週年以嚟咧，都已經係送出咗700本書㗎啦，送出賣出都大量嘅書。咁我哋每一次都會出1000本啦計劃，所以跟住都係其實籌備緊。同埋咧，可以如果大家未買過呢本書，未睇過都唔緊要，就可以睇下呢個一齊睇呢個生物小教室都可以，即係可以先睹為快。雖然就好簡單內容，就係志在係即係提升小朋友對大自然嘅興趣嘅。你都可以喺嗰本實物書咧，得閒都有機會睇下，放鬆下心情咯。大家有人喺度睇緊啊，就咁。佢呢個部分就主要睇啲片，咁係得呢一個係有片可以睇到咯。直接如果其他呢啲就係嗰啲叫做playlist 嚟，咁你就要播出去睇咯。咁就喺 YouTube 裏面播，咁啊有大自然啦、雀鳥啦、孔雀魚，同埋呢有個係近鏡去欣賞，都有好多片可以玩睇，同埋其實可以翻睇咯。跟住咧就自己睇下嗰個水母機械人啦。咁我哋8年前咧，咁有學校揾我哋咧，就去搞啲水母機械人啦，喺呢個浸信會天虹小學啦，咁就叫我哋去試下可唔可以整一個機械人幫下呢個大自然去清理啲海洋垃圾啦。咁呢個都有佢當中嘅項目簡介啦，處理啲微塑膠或者啲
喺度監管其他其實有好多垃圾嘅喺海度，咁去度即係清理咗佢咯。咁我又幫佢做咗個設計咯。咁啊，尖沙咀啊、Tea for Hong Kong 同埋其他機構啲老師、學生、校友嗰啲都去幫佢哋整咯。咁佢加加埋埋，尋日咧就咧揾咗船家咧出海去實施，其實活動真係好有意義。電視台同埋報紙咧都有介紹過。係咪咧？跟住咧下一代咧就係呢個水底清潔使者，佢就係一個喺水底裏邊運作咯。咁就我哋都當陣時咧都有做過呢個，即係介紹點樣我哋係點樣做，咁樣去俾個經驗嗰個傳承，就交俾佢哋咯。如果真係有興趣咧，個人同埋機構咧都值得再繼續搞，或者係即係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咯。所以好特登喺留翻喺呢一度咯。跟住又可以埋呢個係下一個活動咧。就叫做這是什麼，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參加，特別咧係推介啲小學生去問啊，如果見到嗰隻鍋又叫咩名咧？你一隻蟲咁樣，其實呢個係其實好重要，都係真係可以啟發小朋友。咁你可以匿名或者咧以真形式咧就去問，有啲好值得去推薦，因為就喺度問。其實真係唔使怕教，可以改一個名咁，ABC 都可以問嘅。不過咧就係睇下嗰個呢個大自然網頁咯，跟住就係一個係陸記區人嘅相當個自己推薦本地網頁，佢都會加多啲唔同嘅網頁咧俾大家欣賞，咁你就去睇嗰啲資料。好，分享到呢度咧，就希望大家可以去欣賞大自然同埋，多啲交流，多啲欣賞。